今次咧，我教大家做呢一個上湯火腿浸芥菜膽。咁第一步咧，我哋將啲火腿切絲。好啦，啲芥菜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將綠色嘅葉嘅部位同埋個梗切走。咁我哋就喺芥菜嘅中間切一刀。我哋用大火煲滾一啲水，然之後咧就放啲芥菜落去，灼佢大約4至5分鐘。好啦，當啲芥菜咧顏色都變得鮮豔同埋開始軟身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夾起佢。下一步，我哋準備一盒250毫升嘅史雲生金華火腿上湯，將佢倒入個煲裏面，然之後用大火加熱。當啲上湯滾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芥菜加入個煲裏面啦。咁而家我哋同上湯一齊煮佢大約4至5分鐘，最後嗰1分鐘咧加埋啲火腿絲落去，等佢滾幾下。到最後埋個芡，咁樣我哋就可以上碟啦。你睇啲芥菜嘅鮮綠色配埋啲火腿絲幾靚，最後加埋少少金華火腿上湯芡喺面，咁就做完我哋今次呢一個上湯火腿浸芥菜膽啦。我哋用金華火腿上湯嚟代替清水浸菜，咁就可以為成個餸提升鮮味啦。